今日帶大家嚟到位於 Markham Road 嘅 T&T Bakery and Cafe。當大家講起 T&T 嘅時候，一定諗起超級市場。其實喺 Markham Road 咧有一間叫做 T&T Bakery， 開咗好耐㗎啦。今日就帶大家嚟到呢一間 T&T Bakery 食早餐。牆上面掛滿住呢一間 bakery 嘅歷史痕跡。台面啱啱放咗一啲佢哋啱啱做好嘅muffin，呢啲係英式嘅鬆餅。除咗英式鬆餅咧，仲有好多佢哋自己做嘅muffin。本來諗住喺呢度淨係食一個早餐啦，但係見到佢啲muffin好靚，咁所以咧都忍唔住，仲係熱辣辣㗎。呢啲muffin做得好靚，同 M 字頭嘅連鎖快餐店係有啲唔同啊。呢度嘅 style 咧就係先去櫃台嗰度揀你要嘅嘢啦，俾咗錢先啦，然後咧就喺個位度等佢嘅。咁所以我哋攞咗咖啡先。會見到呢度個水吧咧，其實係好懷舊嘅，佢唔係仿舊，係真係咁耐之前啊嘛。呢個酥餅咧好特別。買嘅時候佢問我哋使唔使加啲牛油喺隔離，我唔使啦，見到都其實都應該牛油都好豐富。將佢搣咗出嚟咧，你見到真材實料。咁佢凍咗嘅呢一個，咁佢就整熱翻俾我試下先。非常之鬆啊，同埋咧又唔係好甜啊，咁我覺得幾好。呢一件咧又好靚啊！都唔知點解可以食咁多嘢啊！一個早餐，呢個咧叫做 Cherry Danish， 咁裏邊咧好明顯啦，佢個醬係啲 cherry 醬，應該都會有啲牛油啦。呢個其實都係一層一層，見到都想食啊！切開嘅時候見到裏邊咧係有啲芝士喺度，試下個味道先。哇，好好味啊！雖然係 cherry 醬，但係唔係話好甜咯，加埋啲芝士嘅香味，再加上佢呢個皮咧係一層層咧好酥皮嚟㗎，口感非常之好。呢個值得一試。叫咗一個呢度最大份嘅早餐，其實個價錢唔平㗎呢個早餐，咁但係足夠2個人食啦。同埋佢個見到個 presentation 都好靚。佢放低呢一碗嘅果醬裏邊咧，有好多選擇啦，有花生醬啦，有士多啤梨嘅果醬，橙味嘅，仲有都係呢啲啦。因為佢都有好多麵包咁，所以咧可以俾好多果醬我哋試下。我食多士麵包咧，情有獨鍾就係除咗牛油之外咧，就係果醬。咁我今次咧就揀咗呢一個橙嘅果醬，好靚。呢隻 brown bread 佢看得好靚，脆脆地，加埋啲果醬甜甜地咧，係好容易入口嘅。講下呢度嘅蛋啊，你見佢煎得好脆緻啊！你睇下，係包住咗蛋黃喺裏邊，真係幾靚煎啊！佢喺蛋下邊咧就加咗塊麵包嘅，咁我估佢係想俾我哋試下流心蛋麵包嘅效果，咁我試下係咪喎？咦，真係喎！你睇下。好靚，煎得好靚呢個蛋。咁樣我哋可以享用呢個蛋
漿攣啲麵包嚟食。跟住試下佢嘅薯仔啦，佢又唔係薯條，亦都唔係薯蓉，係一片嘅薯片啊，係啦，咁應該係可能係煎啦。好特別呢個薯仔咧，好脆啊個面，同埋好天然嘅甜味啊，我食到好高質啊呢個薯仔。咁呢一個係最高級呢一個餐，所以我哋加埋啲豆嘅有茄汁豆啦，然後係啲煙肉啦，可以睇下啲煙肉，好大塊嘅佢嘅煙肉係，佢又唔會太過燶嘅。其實優質嘅煙肉咧都好健康嘅。一份呢啲早餐咧，以唔係連鎖店嘅小店做出嚟咧，其實真係好好食啊！咁佢價錢其實係偏高嘅，咁但係個質素非常之好。雖然個價錢唔係話特別平啦，咁但係個質素咁高，而且呢一個份量其實係2個人食嘅，咁所以都唔係話個消費唔係真係話咁高嘅。至於個咖啡咧，就唔可以期望太多啦。咁佢係收1個7毫半，咁啊可以 refill 嘅。因為我哋連埋個餐再嗌咧，咁所以咧佢就有得 refill。咁如果你平時單買個咖啡，應該就冇得 refill。咁所以配合埋個餐，其實都個咖啡都算平。如果你都喜歡我嘅分享，歡迎訂閱我嘅頻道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。我哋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